完咗未啊？完咗啦。好痛苦啊！好似幫人做緊 blow job 啊！ OK。呢個係咩啊？觀後採訪啊！係啊，觀後採訪。我整理下先。好撕裂嘅嗰種感覺，即係無力到好想大嗌啦，但係你哋現實中你又唔會大嗌出嚟噶嘛，你唔會咁黐線噶嘛，但係你係好想大嗌出嚟嘅嗰種感覺，好似嗰首音樂咁樣，好似咁樣出嚟嗰種感覺。而且重重複複咁樣嘅。係啊，同埋你見到話啊，一係打機，一係瞓覺，打機又專心咁樣，我就覺得都即係我覺得我之前係有一段時間都係經歷過，我覺得係好似咯，即係瞓喺屋企就一係打機，一係瞓覺，一係食飯，跟住係咁 repeat。我見到你嗰啲畫面都係咁 repeat 咁。係啊。所以我覺得都似嗰種一復一嘅感覺。係啊。同埋咧側邊，我覺得如果就咁加前面嘅 mon 咧係唔夠就，你應該你加埋側邊兩邊咧，就成件事就好似包圍住你嘅。好啊，多謝。因為我有一年係1年半啦，我自己個人即係出咗少少問題，咁就即係會係變咗咁樣咯，即係瞓咗喺間房度，即係我個活動空間唔係，甚至唔係出廳，係完全係淨係得間房，嗰張牀，跟住嗰陣我係完全唔食嘢，淨係喺度睇片、聽音樂、瞓覺咁樣，所以我覺得係似我以前嗰種感受，好想嗌出嚟，但係就冇，甚至唔知邊一個會聽我嗌，唔知邊一個會聽我講，即係唯有淨係同自己講咁樣嘅感覺。我想知呢首歌係咩？唔緊要，我一陣間揾翻你，我 search 翻嗰首歌。好啊，或者你有冇 IG 先有冇 send 你？我有啊。將嗰啲觀眾 reaction 都整成一條片上去錄低。點解嘅？最後嘅部分我需要30分鐘嘅緩衝。所以呢個就係你提早出嚟嘅原因。係啊。因為你知道接下來會發生啲咩事。係因為我睇過。接下來會發生啲咩事？唔係，即係佢最後你去啊！睇個火條片塞住個門。但係呢個嘅震撼效果可能會高過平時就咁喺嗰度睇。確實。即係佢會造成嘅影響應該會大過喺熒幕度睇。係，所以咁就諗緊呢個閉路電視監測畫面係意味緊些什麼？即係佢嗰個混亂係講緊雜訊、屏障、阻隔，唔知自己就我感覺到的訊息是這些。然後對，咁到後面變花嗰度，即係開始變綠色、藍色嗰度，嗰個時候係即係意識逐漸變得模糊，然後我哋見到嘅嘢越嚟越趨向某種，佢算係咩啊？崩壞算唔算啊？我講嘢好散，反而係一粒粒字咁樣嘔出嚟㗎。所以我就會覺得係，因為同埋加埋我 feel 嗰度聽到話咩，我可以一路打機一路同你講嘢，即係其實我亂打嘅就係你可以自己同我講嘢，但係我想我講嘢嘅時候就講嘢，打機嘅時候就打機，可能就係意指緊而家人們嘅心理上嘅 flow 好難專注於一件事情，或者沉浸於同一個感官體驗，就係因為不能如此，所以就會呈現咗隔住個 CCTV 望住嗰堆混亂嘅雜訊嘅結局。我是這樣想的。由我開頭以為最尾會有 jump scare 個家長指引嗰度，所以我就話：哇屌！之後我就表示：我幾時可以出得嚟㗎？好似好恐怖。其實唯一需要家長指引嘅就係最尾
係啊，就係有老張咩？有冇睇嘅？佢喺嗰陣時出咗嚟，同你一樣差唔多時間。你冇睇到老張啊？唔係老張，係老張。係啊，老張。老張。即係最後佢肥咗自己，跟住有老張大張。你係咪冇睇到嗰段啊？定係？就我直接我碌完之後，佢又重新開始咗嗰個蛋機嗰度。係啊係啊。然之後因為你入去嘅時間唔係片頭嘅時間。咁你有冇睇到？但我唔係碌咗一次啦咩？係咯，咁你冇睇到啊？我老張有部分。唔係，因為佢最後背景嗰個人，佢肥咗自己，跟住佢打路咗。嗰個係佢肥咗自己啊！我以為佢 cut 啊屌！我聽到佢好大聲啊！我以為佢 cut 啊！嗰個熒幕中間嗰個男人啊嘛。係啊係啊。我以為佢 cut 到好大聲。都係你嘅風格會觀察到嘅東西，觀察到嘅東西會應該係好啊！永遠都係子宮向。如果要你看圖說故事嘅話，看圖說故事，我會覺得係冇得走，即係喺一個罩入邊，四周都係一啲過多嘅嘢冇得走，然後負荷唔到，跟住爆頭，好現代呢樣嘢。我喺成都都係睇一個展係咁樣。但係我唔知呢個係咪你想表達嘅嘢咯，但係我呢個係我嘅諗法。但係接唔接近啊？接唔接近定係第二回事嚟嘅？其實我成件事係，即係我影片就係咁咯，然之後我裝置就係咁咯，然之後我比較想知道觀眾會睇啲咩咯。即係你係嗰啲唔介意你本身嘅原意被曲解嗰啲 artist 嚟嘅。因為只要有觀眾睇，觀眾就一定會曲解㗎啦。係。冇可能係接近原著咁，其實我覺得曲解都好有趣啦。我好中意睇人曲解啲嘢，例如咩藍色窗簾嗰啲咧，超得意咯。即係明明係啊，即係明明件事其實唔係講緊好多嘢嘅，但係咧讀者就會根據佢自己嘅經歷諗到好多嘢。咁我好中意知道讀者有啲咩經歷。入上面有對鞋喎，係咪一部分嚟㗎？係啊，係喎，你注意到呢個對鞋，因為佢係啊，你睇到對鞋，你覺得係咩意思啊？我直覺係一個人喺本身嘅嘢上面逃避咯。可以捐入去睇㗎，係啊。If I have the guts to put this to your head， 其實就係一部分可以講係我想拎把槍指住佢啦，我想佢死啦。一部分又可以話其實係我拎住個攝影機對住佢啦。係啊，就係影住佢嘅頭。咁我就覺得呢一句歌詞就好 double meaning。係啊，好符合到我拍片嘅過程啊，同埋我剪片嘅過程，同埋其實簡單嚟講就係一個泄憤嘅影片咯。然之後今日我朋友唔知佢會唔會嚟，我邀請咗佢嚟，我唔知佢會唔會嚟。我之前咧有俾條片佢睇嘅，之後佢嘅感想就係唔中意。無感。即係我剪片嘅時候，我其實超級痛苦，因為我以為我俾條片佢睇咧，我同佢嘅關係就一定會炒散。咁我係抱住咁樣嘅決心去剪片，但係佢嘅感想就係：哇！你嗰陣時拍咗我6日就剪咗呢個啊咁樣咯。然之後完全冇預想到我想要嘅效果，即係我諗緊佢起碼可能有嬲啊，或者開心啊，即係之類嘅有啲反應，但係結果冇咩反應。咁我就整咗呢個咯，希望佢如果今日嚟嘅話，佢會有反應。因為我同佢嗰陣時喺旅行嘅時候呢，我就覺得
佢好似屍體，然之後我都好似屍體，所以影片最後一句咪有黑幕嘅，就係、But does anyone notice there's a corpse in this bed？ 就係、有冇人注意到啊？張床上面有具屍體。放晒所有嘢出嚟，但係其實都冇人 care 自己對朋友嗰個感情啊。咁我自己係好 touch 嘅，但係我係覺得喺呢一個狀態底下，即係我都係好傷心嘅。我覺得呢件事，即係包括你頭先講啦，你朋友都唔會上嚟睇你呢啲電話。咁我覺得你呢個作品喺呢個形式嘅呈現底下咧，我甚至覺得可能係要有埋你喺入邊喺度噏噏噏，跟住再係觀眾用某一個角度去睇你咁樣噏噏噏，又然之後睇到有個人係咁喺度睇嘢咧，咁嗰個你嗰個主題會再突出啲。就咁，因為我哋冇嗰個 background story 啦，其實未必聽到嘅。但係你頭先借咁樣講咧，我係好覺得你逼爆晒圍住你啦，然之後仲有個圓圈咁樣喺度睇即係嗰個圓圈都係令到嗰啲反光係咁自食，其實都令到嗰個畫面更加多啦。但係其實明明佢個空間唔大，但係反映出嚟嘅嘢係咁多，但係明明反映出嚟咁多，我哋都靠近唔到一個最真實或者最內心嗰個位。咁我覺得呢一個 layer 係做得幾好嘅喺呢一個作品，但係就唔知係咪每個觀眾都會 get 到呢樣嘢，因為佢第一眼未必咁容易 get 嘅，但我自己就係好感，即係好有呢個感受。太好啦！有呢種感受，係啊，因為呢個境況係我講完 background story 之後，你有嘅體驗。咁唔知道 background story 嘅觀眾，佢哋更加多嘅回饋都係覺得自己即係反思自己生活。我平時對朋友好似都係一邊睇手機一邊唔理朋友，即係覺得自己俾屌中咁樣。雙聲道啦嘛，然之後咧，你望左邊嘅熒幕同埋右邊嘅熒幕嘅時候，感覺會唔一樣，非常好。同埋 feel 到打機嘅時候專心打機，講嘢嘅時候專心講嘢，非常好。做咩？即係你係咪俾你聯想到你可能相關經歷啊，定係之類嘅？可能我係嗰個會一邊打機同人哋一邊講嘢嘅人，我應該係俾人話嗰個人，大概。所以俾條片屌中咗，所以記得呢一句。即係覺得有呢個反思都唔錯嘅。仲有一啲觀眾佢哋會關注嘅係現代科技嘅資訊泛濫嘅社會，同埋呢個圓係好更加關乎咯。如果你係一個正方形嘅話，其實係第二回事。正方形嘅話，你會覺得係點樣？我會覺得係分裂啲咯，即係你仲有選擇咯。但係圓嘅話，你就係、你轉到去邊就係邊咯。如果正方形係四面嘅話，咁樣你可以向呢邊，或者你可以向呢邊，你可以向呢邊。但係依家呢個社會就係、你就算向呢邊，你都會接收到呢邊、呢邊、呢邊、呢邊。所以我覺得一個圓係更加貼合咁。啲狀況咁樣咯，係啊，然之後有埋 background story 再睇嘅話，可能就會更加明白到周圍嘅粉紅色係咩情況咁樣。我想知道呢係咪粉紅色嘅嘢係咪特登定係？最後一幕係咪吞槍子？我會理解係拍片嘅人，因為對方唔聽你講嘢嘅敏感咯，我 feel like 佢即係唔聽到想吞槍自殺之類。其實另一即係呢個第一直覺啦，但係你要解釋咗，其實我覺得另一方面都可以話係
玩緊，即係對方覺得你太煩，所以唔想理你到想吞槍自殺咯。哦，之類嘅。即係呢個自殺行為係同時代表緊拍片嘅人都可以係被拍嘅人。哦，呢個見解點講好呢？喺我訪問過嘅人入面，你係鮮有提到呢一點嘅人。然之後其實呢一個都係我條片想重點表達嘅其中一個地方。係啊，就係大家都好想死㗎嘛。但係其實我覺得，即係點講喺入邊睇同埋喺出面睇嘅感覺，完全有啲唔同，好似係已經係兩個唔同嘅角色咁咯。呢個比較坐喺呢度就似係坐喺地鐵隔離嘅旁觀者之類。係，同埋點解要放一個槍殺自己嘅男人喺作品入面咁樣？係咯，點解要放喺一個槍殺自己嘅片？哦，因為咁呢個都要關係到點解出面會係彩色好喧賓奪主咁樣啦，就係因為其實條片嘅即係後半段嘅重點其實應該係嗰啲 suffer 緊自己要唔要死嘅人，但係因為出面嘅畫面全部都係好彩色啊，所以當個男人開槍嘅時候呢，其實個觀眾唔一定睇到佢死嘅瞬間，而係俾個黑黐聲冚咗。即係個黑黐聲同個槍聲，我係專登放喺一齊嘅，就係因為啲人死呢，就真係打一個黑黐咁簡單，而且係冇人會在意嘅。係啊，即係就好似我剪片嘅時候呢，都好痛苦嘅，因為我剪片嘅時候，個痛苦係在於我要係咁面對嗰啲我唔想面對嘅人生議題。係啊，成個 project week 過完之後，我好似度咗9981難咁樣，黐線。係啊，然後點講好呢？係咯，同埋因為冇人會在意又冇人死啊，所以呢就會放前後兩個 layer 咁樣咯。係。我覺得嗰樣嘅作品咧，喺成個市場入面咧，同其他人嘅作品咧有一個好大嘅分別，就係其他人嘅作品咧係傾向最後啲會睇緊佢完成片嘅，但係唯獨是嗰樣嘅作品咧，你好似可能大家睇會有一個期望，但係你自己咧好似會另外會有另一個完成片嘅，佢即使而家嘅狀態一路慢慢好似會有啲位定咗點啦。但係亦都有個傾向咧，你有機會如果俾多啲時間你咧，你又會再打翻之前嘅一啲權利。所以大家睇嗰樣嘅作品咧，即係呢類有啲藝術創作呢個方向，有啲藝術家呢個方向，佢哋咧做作品嘅過程好似同自己打緊仗。咁佢咧其實最後咧同自己內心打緊交。跟住而你即使而家你作品嘅狀態咧，你話觀眾嘅反應係個人嘅，其實我覺得觀眾咧最後尾其實唔係明緊你最初你想做呢個作品嘅原因，而一路頭先中間講嘅過程咧，係講緊你嘅初衷想做啦，同埋你後邊有啲開心大發現啦，跟住其實嗰個有兩個層面嚟，跟住到觀眾再睇咧，其實觀眾係睇緊你擺嘅一啲嘢，你要諗嘅一啲唔同嘅方向。咁我唔知你今日擺嘅呢本傅柯嘅書咧，係你再發現嘅，定係有啲觀眾再睇法嘅睇呢樣嘢啦？呢本書係咯，你發現咗有一本書放喺呢度。監視與懲罰，我覺得可能係兩個人唔同嘅感受咯。我覺得你都即係聯用咗一個好似 CCTV 咁嘅剪片手法，可唔可以咁講？然之後令人感覺好似拍片嘅人係監視緊咯，然之後同時係懲罰緊兩個人咯，因為一個人好想對方聽佢講嘢，然之後另一個人係我就係邊打機同你邊講嘢，我唔覺得有咩問題啊，然之後咁樣，但係其實佢有可能都係
聽唔到任何嘢，所以對於雙方嚟講都係個懲罰咯，係咁理解。因為如果講副高嘅呢啲自覺嘅方向咧，其實又好清晰咁指向緊呢啲監視啦，同埋被監視啦、控制啊，講呢啲方面嘅嘢。咁呢方面如果講係喎，又會攬到落去現今科技點樣去困住一個人喎，點樣用科技去控制一個人嗰啲嘢。但呢啲係好理性嘅嘢。但係你本身咧，你自己咧最初嘅當初咧，其實你好糾結係，其實你係講緊你同你朋友之間嘅嘢，跟住同埋你朋友最後你都唔係，跟住呢個方向咧又會即刻轉咗方向，我唔講副科啦，講翻卡夫卡啦，講翻另一個方向嘅，都係好似講啲智慧就係，喂一個藝術家係唔會俾人理解嘅，跟住然後佢做嘅所有嘢咧，最後咧其實係因為佢好飢渴，佢自己滿足。所以佢先至一直做，跟住而佢身邊嗰個朋友其實從來都唔關心佢。咁但係你問你嗰個朋友嗰陣時，你又好鍥而不捨。究竟你最後尾爭取你創作嘅目的係咩咧？其實你嘅目的係想朋友明白啦，想做完控訴完之後，你朋友改變啦定點咧，可能自己都未知嗰個答案。但係你好似係享受緊呢個過程。咁而呢個成個呢個狀態就我哋睇你呢個作品嗰時。即係好多都係呢類嘅藝術家。我哋其實最後尾睇緊火藥味呢個人本身多啲咯。咁當然個作品係有另一個層面啦。但係相比之下，我會覺得咧，好多人睇好多其他作品咧，個作品本身係會説話嘅。火藥嘅作品當然會説話，但係你自己係最後尾會最強係會講走出嚟講呢樣嘢，跟住就會產生呢個意義出嚟咯。呢個就係嗰個有趣嘅地方。係可以咁講，樂在其中。點講好？我覺得我已經係用咗一個生產力比較高，然之後可以留低啲乜嘢喺度嘅方法去處理自己嘅問題。然之後我覺得呢個處理問題嘅手法應該都係樂觀嘅嗰邊，即係起碼唔會係自我毀滅嘅方向。會係起碼有增值到啲乜嘢嘅方向即係起碼喺一個星期之內，突然間好擅長用電鑽之類嘅，呢個都係一種好嘅方向啦，係啊，好過自我毀滅咁樣，都幾好其實。即係咩啊？自我毀滅？即係可能即係你唔做電鑽，你唔做 work， 你係咩？唔知啊，可能繼續將自己韞喺屋企之後就生產力下降，之後就唔知啊，我唔知啊，差唔多啦。我覺得而家嘅呢個未來都已經係幾好嘅未來。即係你嘅未來嘅好啊！即係而家呢個局面係一個都幾樂觀嘅局面。你指呢個作品定係指人？呢個即係我可以將自己嘅事消化完變成一個作品，呢樣嘢我都覺得自己都唔錯啦，都算係偷笑啦已經。有冇其他人想講嘅？好啊！我哋去埋出邊啊！我哋睇埋。我唔知點解，我見到個頭隔離有一圈嘅血跡，我係咪俾人斬咗頭啊？點解我覺得仲痛苦過俾人追嘅？試試分享你俾人追嘅感受啊！好辛苦啊！係啊，我寧願俾人追，我都唔想再嚟多一次。